好，下邊咧我會同大家分享下咧點樣由 Temenos 咧去輸出嗰啲嘅payroll 或者 MPF 嘅數據咧去 Xero 嘅 accounting software 嘅。咁我會分兩部分啦，第一部分係點樣去做咗嗰個一次性嘅連接，同埋做咗 account mapping。咁跟住咧輸出咗去Xero 之後咧喺 Xero 裏邊點樣去呈現嗰啲嘅數據。好，咁如果咧我要係接駁 Xero 嘅話咧，咁喺你嘅 profile 下邊咧有個叫 integrations。咁登咗入去之後，你就會見到 Xero 啦。咁我哋就會將佢 connect to Xero。Temenos 會帶你去輸入Xero 嗰邊嘅 username 密碼。咁你有呢個嘅權限咧，咁就可以做咗呢個嘅連接啦。好啦，做完連接之後咧，我哋需要咧有一啲嘅設定啦。咁基本嘅設定咧就包括咧，我要指示 Temenos 咧，究竟佢輸出去Xero 嘅時候咧係以乜嘢嘅形式嘅文檔啦，例如係表啊，定係manual journal。咁每一張表或者係journal 咧，佢嘅分類落咗去嘅時候係按乜嘢去做分類咧？譬如我係每個 employee 獨立一張表啊，定係按 pay item，例如係 wages 啊、MPF 啊，定係咧我跟 call centre 一張嘅表咧？咁喺嗰張表裏邊咧，可以有好多條 line，我會唔會需要 group 翻嗰啲嘅 line 以乜嘢去做呢個 grouping 啦？例如我係以 employee call centre 定係 branch 啦？咁同埋咧，我 export 嗰個嘅default day，咁亦都係等於 Xero 裏邊嗰個嘅標 day。好，如果你係有用 Xero 裏邊嘅 tracking category，咁需唔需要咧？你嘅標係黐翻落去 Xero 嘅 tracking category 咧？如果要，你都可以 yes 翻呢個嘅選項，揀選翻你要連接嘅 tracking category。至於喺 account 方面咧，最基本我哋都需要話俾Temenos知，究竟咧我哋呢一啲嘅 Temenos 裏邊嘅 item，例如係 wages 啦，佢跟 Xero 裏邊邊一個嘅會計帳邊一個 account 你要做連接，例如係 MPF employee、MPF employer 同邊一個 account 去做連接。咁另外咧呢一度都會需要話俾Temenos知咧，究竟輸出去，假設如果係標嘅時候，個 contact 係邊一個咧？咁我哋可以 define 翻咧，我哋要交付 MPF 嗰個嘅vendor 嘅名嘅。最後咧，我哋剔轉翻去咧，代表我哋 enable 呢啲嘅 function，咁就可以開始咧做我哋日常嗰個嘅輸出去 Xero 嘅工作啦。好啦，咁如果我完成咗 payroll 啦，我要將資料輸出去 Xero 軟件嘅，咁我可以嚟呢一個叫 export bank payment MPF 嘅掣下邊咧，揀選 Xero。好啦，咁 export 咗出去完成咧，你開翻 Xero 咧，入翻去表下邊咧，你就會見到咧由 Temenos 過嚟嘅呢一啲嘅表啦。咁以頭先嘅例子啦，咁我可以輸出咗我wages and salary 嗰個嘅表啦，亦都咧有employee 嘅MPF 嘅。咁喺呢度我就按 pay item 去輸出嗰個嘅表。好啦，我哋打開睇一睇3張嘅表啊。咁第一張嘅表咧係有關於 salary 嘅，咁我哋見到咧呢個月份係啦，咁個 total salary 咧我哋要幫同事出糧嘅就係呢個嘅數據啦，係啦，咁呢一個咧我 by call center 咧我就會跟 product 呢一個 group 嘅，咁contact 我 define 咗，我就會用呢個 wages net after pay item 作為我一個嘅 contact。如果冇問題嘅，你 approve 佢就可以咧去再進一步進行俾錢啦。咁除咗 payroll 嗰張嘅表啦，咁仲有咧係employer 咧，我哋亦都要幫員工做 MPF 俾錢啦。咁我哋都會入翻 MPF expenses account。其實 Temenos 自動計咗嗰個嘅 MPF 啦，employer 嘅數咧就係1750啦。咁都自動會幫你 book 翻落嚟呢條嘅表啦，都係分翻 call center。咁呢度亦都會咧跟設定咧去翻個 contact 就係 AIA。咁我哋 approve 咗之後，就要俾翻一個 employer 嘅 expenses 咧去 AIA 啦。同樣啦，MPF 嘅 employee 咧，佢就會幫我落嚟呢一個 wages and salary 嘅 account 啦。咁同樣咧，我哋都需要俾 AIA 嘅，係啦。咁我哋就會 approve 咗佢，咁找翻數俾 AIA，咁就完成咗成個Temenos 由 pay one 去到俾錢我哋嘅供應商或者俾錢翻我哋嘅員工嗰個嘅薪酬嘅。